大家好啊，我係阿雄。咁今晚咧帶個客戶過嚟睇一套公園上城呢邊嘅110平嘅南北通啦。呢度其實揾咗3套俾佢對比嘅。咁呢一套咧，佢性價比係最高嘅，樓層唔高啦，5樓，但係佢前面係冇遮擋嘅南北通嘅一個格局啦。由樓上咧仲有一套20樓嘅，20樓呢一套咧就而家嘅業主咧就唔係好穩定啦，即係之前擺嘅係79萬，咁而家已經係加咗價錢，擺到88萬啦。咁呢一種咧好難傾落嚟嘅，因為個業主咧想賣貴啲啊嘛。咁5樓呢一套咧，我哋睇咗佢嘅格局同埋整體嘅環境啊，相對比較好嘅。咁呢一套而家擺嘅係74萬，即係傾落嚟咧係71萬，71萬一個南北通嘅格局，即係可以對比下㗎。兼且佢嘅視野係特別好嘅，睇吳業廣場嗰邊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嘅格局啦。呢一套咧係110平嘅，做咗南北通嘅格局。呢個格局咧1期、2期咧有部分，然後到3期嗰邊咧就係一個120幾平嘅啦。入門咧呢度係獨戶嚟㗎，咁有啲業主咧會擺個鞋櫃喺度嘅。咁呢個係碧桂園嘅裝修，冇點整就可以參考下。呢個戶型係非常好。咁入嚟咧係呢個租客咧啱搬過嚟嘅，比較多雜物。呢度係有一個房間嘅。呢個房間而家全部都係放雜物啊，1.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㗎。不過而家全部都係雜物，裝修係新嘅。呢一套就啱租咗出去啦。咁如果要賣咧，都可以退租嘅。呢邊係餐廳嚟嘅，即係6人位嘅餐台咧都係冇問題嘅。雜物比較多，所以話顯得比較逼啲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睇花園，不過而家係天黑啦，睇唔到。即係如果話係日間頭咧，睇落去都係比較靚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碧桂園嘅裝修嚟嘅，即係自己帶嘅。廚房咧冇點整。咁呢度個生活陽台咧就我睇下先。呢度生活陽台咧係擺咗洗衣機同埋個熱水器喺度。個生活陽台其實都幾大下嘅。我哋睇下佢嘅廳，呢度咧係窗台嚟嘅，隔離咧呢個係陽台。呢度就擺咗個3人位嘅沙發喺度啦，其實擺大啲都冇問題嘅。茶几、由電視，啱搬嘅啲行李都放喺度。前面咧呢度視野係比較好嘅，呢個陽台其實都夠大㗎。以前碧桂園設計嘅呢個戶型咧，110嘅戶型的確係靚啲嘅。呢度比較好嘅就係佢前面咧係吳業廣場啊。嗱，前面呢個係吳業廣場嚟嘅。公園上城咧同吳業廣場咧就係隔條馬路。由呢度咧係一個遊樂場嚟嘅，前面係個遊樂場嚟嘅。前面嘅視野就比較好啦，即係冇咩特別嘅遮擋。然後如果話係中意啲視野好啲嘅，咁可以對比下呢一套啦。兼且呢一套咧佢係南北通嘅格局，110平做咗南北通。睇下房間嘅佈局啦。呢度咧係一個衛生間，做咗乾濕分離啊。由隔離呢度咧一個房間，佢係擺咗1.5米嘅床啦，冇做衣櫃，空調呢啲全部都有嘅，因為而家租緊。主人房咧而家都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床啦，做咗衣櫃。由呢度係有個套間嘅，嗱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㗎。咁呢個戶型咧比較推介嘅主要原因就係佢主人房咧其實係比較大㗎。主要原因就係佢110平做咗南北通。嗱，110平嘅南北通喺呢度咧，其實就係相對做得比較好嘅一個戶型啦。因為後面嗰啲咧係128咁啦，先做到南北通嘅嗰啲咧，折落嚟嘅價錢咧大概係80零萬啦。咁呢一套咧，佢嘅視野又比較好啲啦，即係望嘅就係前面嘅吳業廣場嗰邊啦。啲視野就比較好，又係南北通嘅。1期、2期呢邊咧就有呢個產品。咁呢個產品咧，而家呢一套5樓嘅
而家傾落嚟嘅價錢咧就係71萬，即係如果話有興趣咧，就要私聊下啦。因為我而家就係帶個客戶過嚟呢邊睇，咁睇到呢個戶型咧，同埋價錢咧，的確係有一定嘅性價比啊，咁就可以參考下啦。呢一套咧就係高樓層嘅，即係同樣嘅格局，拍俾大家對比下啦。視野各方面有啲唔同。咁入嚟咧，正常嘅鞋櫃啊，應該係設計喺呢個位置嘅，即係你整體擺上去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左手邊咧，呢個房間都係用咗堆雜物啦。正常咧，如果擺床咧，1.5米嘅床啊。咁入嚟咧，呢個業主又之前係自己住㗎。咁大冰箱啦，然後餐台呢度咧，其實都係比較空，因為而家唔住呢邊啊嘛。咁廚房咧，呢個廚房係整得稍微好啲啦，都係碧桂園嘅膠標，但係就稍微自己整咗下，有個生活陽台。由呢邊睇落去咧就係園林嚟嘅，不過而家晚上就睇唔到啦。咁成個廳嗱，呢度咧佢設計咗下廳，睇起身就相對嚟講舒服好多。呢個即係比樓下嗰個太多雜物啦，呢個睇起身舒服。咁陽台呢邊咧，我哋可以睇下高樓層嘅陽台睇出去嘅視野同低樓層嘅，的確係有區別㗎。咁呢個咧睇落去咧就稍微好好多啦。高樓層睇落去嘅視野的確好好多。即係基本上都冇遮擋啦。咁呢邊咧就稍微好啲嘅就係高樓層睇落去整體嘅視野啊係比較好嘅。前面其實係一座山嚟㗎，下面係遊樂場嚟嘅。咁吳語廣場咧就係側面呢邊。樓下咧行過咧馬路就係吳語廣場啦。吳語廣場咧喺呢邊咧其實都係做得比較大嘅，比萬達嘅商業面積咧會大啲嘅。我哋睇下佢房間嘅報告啦。呢一套咧就係呢邊稍微佈置各方面啊都係好啲嘅，即係講得通俗啲咧就係可以拎包入住嗰種。房間咧喺呢邊，呢個係佢嘅公共衛生間，呢個咧都係碧桂園嘅膠標，即係乾濕分離啊各方面都係整好嘅。床就1.5米啊，呢個就以前係應該係4蚊仔住噶啦。主人房都係擺咗張大床喺度，由呢個業主之前冇做衣櫃。嗱，呢張呢個主人房咧其實係比較大嘅，呢度咧係一個套間嚟㗎，都係碧桂園嘅膠標，冇點改呢度乾濕分離。咁呢一套咧，之前就係擺79萬嘅，咁而家咧就貴咗價，貴咗88萬。呢個業主咧就目前就唔係特別穩定嗰種，即係可能太多人同佢傾啦，佢覺得呢套樓可能會想賣高啲嗰種心態，唔係好穩定，所以我哋而家都唔係話特別主推。樓下嗰套咧業主比較誠心啲，可以考慮嗰套，只係啲裝修唔同啦，同埋啲前面嘅視野景觀唔同啊。就係呢一套咧，就拍俾大家睇下高樓層嘅視野啦。格局係一樣嘅，主要嘅就係前面呢度嘅視野。嗱，呢度嘅視野，中意啲高啲嘅樓層咧，咁就可以考慮呢一套，但係爭好幾萬啊。樓下嗰套咧就目前係我哋傾得比較誠心嘅業主。呢一套咧只係拍俾大家對比下。咁如果話有需要咧，或者話有啲特殊要求啊，可以私聊阿紅嘅。都可以現場跑翻俾大家睇睇嘅。吳語廣場咧，其實高樓層睇落去咧，的確係比較靚好多嘅。不過呢度加咗防盜網啊，呢度係就拍唔到話特別靚啦。咁對比就到呢度啦。如果話有需要，私聊阿紅啊。